喂，大家好，呢度係嘉頓，呢度每日咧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有咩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首先啦 review 翻尋日道指分析先。咁嘉頓啦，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會員 function 咧就正式開放咗啦。咁大家如果想繼續支持嘉頓嘅，甚至乎可能想每一日收到嘉頓嘅即時嘅最準確啊最新嘅分析咧，例如黃金影片啊、美股三大指數影片啊，甚至乎可能香港恒生指數嘅 quick update 啊，咁就可以加入嘉頓嘅 YouTube 會員啦。好，咁啊講翻呢個道指啦。咁啊先講翻我哋尋日嘅分析先啦。咁啊尋日嘉頓就12月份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啦。道指咁啊我哋就睇住46870呢個位置係啦。咁下邊呢就係45720呢個藍色框框啦。咁啊都係一如以往啦。咁如果道指喺12月份企到上我哋嘅重要位置樓上嘅話呢，咁方向都係繼續向上走啦。跌翻落樓下嘅，咁啊先至考慮有條件慢慢先至向下睇啦。咁啊而家好清楚啦。咁啊道指其實已經上咗上我哋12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咁所以暫時呢個 moment 咧都唔會考慮去睇淡住嘅，都係延續繼續上樓梯級啦。咁甚至乎啦，尋日同大家做直播咧都講道指嚟講咧係三大指數嚟講係最好嘅機會嚟嘅，係啦。咁尋日啦，我哋嘅睇法咧都係首先向上為主啦，要做沽嘅佢跌翻落去47240樓下先至有條件去考慮做嘅。咁甚至乎做沽嘅都係藍色箭嘴啦、逆勢做法啦。咁呢個解釋得好清楚噶啦，原因就係佢仍然都喺我哋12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咁所以做沽嘅話呢，咁你可以有個界定啦，做沽嘅就係一個逆勢嘅做法啦。咁所以呢，我哋尋日都係向上睇為主嘅。咁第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就睇一睇有冇機會喺474呢個位置啦，做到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呢，就延續向上。咁上面當然有個位置就係476啦。咁再上嘅話呢，企到上476樓上嘅，咁我哋下個位置呢，就係睇呢個位置479啦，係啦。咁啊，尋日啦就公布咗個數據啦，咁啊基本上亞洲市、歐洲市呢，其實都頂住咗喺476呢啲位置附近嘅。咁啊記得應該尋晚就公布咗一個小非農數據，係啦。咁雖然之後都公布咗個ISM Service PMI，咁但係嗰個數據就對市場就冇乜特別太大影響啦。咁啊應該最主要都係個小非農數據啦。咁一公布嗰時呢，咁啊美股即係講道指啦，咁啊由呢個476啦頂住咗啦，上唔到住係啦，咁啊要跌一跌落樓下先。咁 exactly 咧又係到咗我哋嘅位置474啦。咁應該美股開市嘅情況下咧，就喺474附近呢個位置，一開始就即刻彈上嚟啦。咁應該尋晚啦，咁啊都同大家講直播啦，做直播嘅時間都睇住道指啦。咁啊上到上面，咁啊尋日都同大家講上咗上476樓上嘅，咁我哋就一個非常之好嘅買入機會啦。咁啊，直接就衝咗上我哋下邊睇嘅位置就479啦，係啦。咁啊，大家非常之清楚見到尋晚直播，咁啊同大家講476，咁啊應該都冇乜懸念就上479。咁啊，尋晚啦就 exactly 去到479呢個位置啦。咁甚至乎去到呢個位置咧，停咗停嘅。咁啊，跟住之後咧收市都係高收埋上邊479六幾左右啦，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咁就可以睇一睇尋晚嘅直播啦。咁啊，都同大家傾過呢個道指啊。咁啊，我哋嘅分析啦、方向啦、位置啦，繼續非常之準確啦。好，咁啊，所以嚟緊道指我點樣睇呢？咁啊，講之前啦，希望大家咧睇到影片嘅之餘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記得撳個 like、點讚、訂閱、分享，係啦。咁而家記得打埋隔離嘅小鈴鐺啦，撳開佢啊，因為有啲最新影片資訊 update 咧，咁啊可以即時通知到你啦。咁好，咁啊都講一講啦。有啲朋友仔咧都問嘉頓平時用啲咩平台 broker 去 trade 呢個金融市場㗎？咁有間 broker 咧就叫做 Pepperstone，咁呢間 broker 係嘉頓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咁啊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例如外匯啦、加密貨幣啦、指數，咁啊道指、納指、標普、香港恒生指數，咁啊黃金啊、銀啊呢啲全部都可以做到啦。咁大家如果係嘉頓嘅聽眾朋友咧，有兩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即係你做交易變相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啊，咁啊個數量都非常之多嘅，例如你做1 lot 就送1美元，你做1000 lot 就送1000美元，咁啊全部累積上面每一日去結算嘅。咁啊第二個優惠啦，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嘅 TradingView，咁就可以去到Premium 級別嘅，係啦，咁啊呢個級別應該係 TradingView 最嘅個價錢呢，如果你正價購買都有翻咁上下嘅。咁大家如果係家庭聽眾朋友又有興趣嘅朋友仔呢，咁就可以研究下呢間 broker 啦，適唔適合大家用？適合嘅咁就去攞呢兩個優惠啦。咁有興趣點樣做呢？咁你睇嘉頓嘅 YouTube 影片啦，咁下邊呢有個影片資訊欄嘅，我就擺條 link 喺度啦，叫做嘉頓使用的平台 broker，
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呢，佢就直接知道你係嘉頓聽眾朋友啦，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咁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ook 卡用戶，已經用緊噶啦，甚至乎可能以前有戶口想攞翻重新用得唔得呢？都冇問題。咁你就可以撳翻呢條 link， 咁Telegram 就聯絡翻嘉頓，咁嘉頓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2個優惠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咁記得睇影片就即刻事不宜遲啦，去撳翻個 like 先，留個言，同埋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分享出去啦。好，咁講翻道指先。嗱，道指啦，尋晚咧就有數據公布啦，咁其實今日都有嘅，咁大家都要留意住啦。今晚星期四香港時間夜晚9點半就會公布呢個 unemployment claims 係啦，咁大家要留意住啦。呢個數據應該對個市場都會有啲影響嘅，係啦。咁暫時嚟講啦，道指咁12月份重要位置俾咗大家啦。我哋呢個框框而家仍然都喺樓上，係啦。咁所以今日嘅方向咧都係會向上為主啦。咁但係尋日啦，做咗啲陽燭衝咗上邊啦。咁所以咧而家其實都接近頂部噶啦。同佢歷史高位咧其實都相差不遠嘅啦。我用而家呢一刻 current price 去計啦，爭咗大概500零點1%係啦。咁所以會唔會再一次破頂呢？喺今年年尾係啦，咁我哋拭目以待啦。暫時而家係有條件啦，因為而家上緊樓梯級啊嘛。咁所以今日呢，我就會睇住呢個位啦，大概479呢個位置。咁如果佢喺樓上嘅，咁當然我就會繼續延續向上啦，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就向翻上睇啦。咁上面就48050啦，係啦。咁呢個位置就壓略少少，係啦。咁呢個位置要壓略，咁但係咧我自己認為呢個就唔係特別一啲比較上強勁少少嘅位置啦。咁所以我都會睇住479呢個位置嘅。咁但係如果真係跌翻落479樓下咧，咁就可能需要暫停先，係啦，要睇一睇，避一避。咁如果479嘅話咧，因為佢有條件咧，可能回翻低少少嘅，係啦。咁479同埋呢個位置476，咁相差咗300點啦。呢一個樓層，咁所以喺下邊嘅話有機會會再做一啲價格走勢。咁呢個要再睇啦，因為暫時嚟講咧就應該冇乜特別做到住，係啦。咁所以如果跌翻到479樓下嘅話咧，我就唔需要心急，等啲俾啲耐性。一係就等佢爬翻上面，再有啲買入信號嘅話咧，先至去做啦，係啦。咁所以今日就睇住479呢個位置。好，咁好快嚟睇睇個納指先。納指都係先，我哋睇一睇我哋12月份嘅睇法先啦。嗱，12月份咁嘉頓咧就俾咗2個位置俾大家啦，係啦。上邊就係252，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23970，係啦，樓上嘅。繼續方向向上啦，樓下嘅先至考慮啦，先至慢慢再向下睇啦，考慮啫，都係啦。暫時未住啦。納指尋日都同大家講咗啦。三大指數嚟講咧，我哋都係向上睇噶啦。琴日直播都同大家講咗。我哋個部署就係睇一睇25470呢個位置有冇機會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咧，就延續向翻上。上面就睇下個位置就係25740啦左右啦。咁係啦。尋日啦都係一樣啦，做直播嘅情況下咧，應該數據公布之前啦，即係公布做直播係啦，就啱啱數據公布咗嘅係啦。直播嗰時咧，見到納指就跌咗落樓下係啦。曾經跌埋落去253嘅，即係喺呢個25470樓下啦。咁但係美國市開市之後咧，咁佢就可以爬翻上邊。係啦，爬翻上邊嘅話咧，咁我哋都係繼續可以向上睇嘅，係啦，咁就唔會特別睇淡住啦，因為始終喺我哋重要位置樓上，亦都係上緊樓梯級，係啦，上咗去25470樓上，係啦，咁所以尋日咧就都同大家講繼續向上嘅，咁但係咧即係對比啦，有對比啊嘛，我哋有3大指數，有道指、納指、標普，咁尋日嘉頓都同大家講，納指就唔係話特別太靚住，係啦，咁但係都係沿住我哋分析向上走啦，最後你見到收市都係收翻喺頂啲位置度啦，咁但係俾我揀嘅話，我一定係揀道指嘅，咁大家見到個結果啦，道指就 exactly 到咗我哋嘅目標，咁但係納指就未住啦，始終都停咗喺呢度啦，未去到25740啦，因為我哋見到啲價格走勢就好明顯見到道指係靚好多嘅，係啊，咁所以呢啲就係之前嘉頓都分析過俾大家啦，解釋過俾大家聽啦。我哋做交易嘅話咧，就盡可能揾啲最好嘅機會啦，咁你就可能賺錢嘅profit啦，甚至乎個 performance 啊就會更加靚仔啲啦。即係有陣時可能個市場唔係咁靚喎，個機會唔係咁好喎，寧願忍一忍手係啦，咁等一啲更加好嘅機會去做咧，就會更加好噶啦，即係個 performance 就更加好啊。咁呢個都係你唔可以講話少少嘅秘密啦，即係可以講話少少，即係一啲 trading 嘉頓嘅 trading 嘅少少嘅心得啦、經驗啦，係啦。好，至於納指都係非常成功啦，繼續延續都係繼續向上，不過就未可以做到個頂啦。不過都係
臨近高位收市啦。咁所以今日啦，今日都係一樣啦，都唔會特別睇淡住嘅。咁啊都係延續上樓梯級啦。咁所以睇一睇有冇機會挨近翻25470呢位置啦。咁啊做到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咧，咁我就會延續翻睇一睇有冇機會去翻25740啦。咁啊25740呢個位置咧，點都要alert一下噶啦，因為呢個位置咧暫時嚟講都我都會睇重嘅，係啦。咁啊今日啦，尤其是今日啦25470，佢能夠爬到上邊嘅話咧，咁我就會睇259呢個位置啦。咁啊都係一樣啦，納指嚟講咧，都對比道指嚟講未咁高住嘅，即係道指頭先爭咗1% 歷史高位啦。咁你會見到納指咧就2% 左右啦，2.5啦，爭咗600幾點啦，咁係啦。咁所以要再拭目以待啦。咁暫時嚟講，我哋就會仍然都係上樓梯級啦。咁當佢跌翻落25470樓下咧，咁就俾啲耐性。等佢一係爬翻上邊先至再做向上，一係咧就要等佢回翻低少少252先至再考慮啦。咁啊，好似尋晚咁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嘅朋友仔都可以睇一睇尋晚嘅直播啦。咁Garden就同大家講咗啲乜嘢啦？納指嚟講，好，咁啊可以睇翻呢個 S&P 標普先。嗱 S&P 標普我哋12月份咁啊兩個位置嘅，咁啊上邊就係6765啦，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啦65230啦，都係一樣啦。樓上嘅12月份都係向上睇，樓下嘅咁我哋先至考慮啦，考慮先至向下睇啦。咁暫時就未住啦，你會見到都係上翻上邊啦。咁好明顯啦，咁都係我哋都係延續向上為主嘅呢個標普係啦。咁尋日都係一樣啦，我哋都係主要做買做沽嘅話咧，唔特別去睇住，咁啊都係跌翻落6795樓下先至考慮向下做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尋日啦，咁啊最好咧就睇一睇有冇機會6794啦呢啲位置啦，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咧都會向上，或者6825係啦呢個位置都係向上。咁啊上邊都係有個位置就係6845啦，咁就 exactly 呢3個位置就會睇住啦。咁啊尋晚咁啊數據完咗之後咧，咁啊頂住咗喺6845上唔到嘅，跟住之後跌翻落樓下。咁啊美國開市咧就守住咗呢個6823啦。咁啊但係有個 wick 啦，跌一跌落去樓下啦，跟住之後都係去翻呢個位置做啦。咁最後都係延續向翻上嘅，係啦。咁啊甚至乎爬埋上6845樓上先，係啦。咁啊尋晚都高收嘅，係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咁啊三大指數對比嚟講咧，咁道指喺尋晚嚟講係一定係最靚嘅，係啦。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個結果啦，佢都唔會話特別行得太遠住 S&P 都係上翻上去附近啲高位，咁但係你見到道指咧就直接到咗我哋嘅目標啦 target 啦，係啦。咁啊所以 S&P 今日都係一樣啦，上緊樓梯級嘅話，我就會睇住呢個6845啦。咁如果呢啲位置啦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咧，咁我都會延續向翻上邊睇嘅，係啦。咁上邊嘅位置咧就係呢個位置6880啦，係啦。咁呢個位置咧都係會我都會壓略少少啦。咁再上到上邊嘅，咁啊先至再向上睇啦。咁上邊嘅話咧，咁啊應該歷史高位噶啦，係啦。而家 S&P 對比歷史高位咧都係1% 啦，咁啊都係非常之接近啦，係啦。咁啊再拭目以待啦 S&P 究竟美股係咪真係咁強勢咧？可以繼續破頂咧？係啦。咁啊大家好清楚啦，知道每個月重要位置樓上，咁就會有啲咩結果出嚟啦。好，咁啊，暫時嚟講 S&P 我哋分析就係咁啦。咁啊，三大美股指數分析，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同埋大家記得睇到影片嘅，希望大家可以點到個讚啦，留個言啦，同埋可以多多分享出去啦。記得撳埋隔離小鈴鐺啦。咁啊，最新影片資訊 update，咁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啦。好，咁啊，今日係咁多，之後再見。